大家好，我係 Slash K。咁今條片咧，想同大家討論一個大家一直都好關注嘅問題，就係要唔要買定啲日元即係 yen 啦？咁而家又係咪最低啦？咁嚟緊會唔會升翻啦？咁樣嘅。咁點解會討論呢樣嘢呢？咁首先因為我自己都好關注啦。咁作為香港人呢，就成日都去日本旅行啦，一年一次都係好基本㗎啦。咁我有啲朋友呢，就仲誇張，係講緊差唔多個個月都去。咁咪成日咧一有新聞話而家啲 yen 又跌穿咗幾多幾多價位嘅時候咧，咪會有堆朋友就會 send 出嚟叫大家喂，快啲入定 yen 啊咁樣嘅。咁但係呢一兩年咧就講緊一年裡面咧，起碼都有5、6次咁樣嘅時候咧，叫大家要入 yen 啦。喂，大佬啊，即係我又唔係大把錢，如果我次次一聽到呢啲消息就要入 yen 喎，咁我有幾多錢可以入啊？所以咧，我就真係想稍為去研究下呢一件事啦。咁作為一個完全冇經濟知識背景嘅人，咁我每次咧走去睇下啲評論文章又好啦，或者聽下啲即係唔同嘅 YouTuber 去分析下啲咩日元走勢啊，乜乜乜又好啦。咁其實咧，我係有一半都係聽唔明嘅，因為咧佢哋都會講好多啲好專業嘅 terms 啊、技術嘅 terms 啊咁樣啦。咁但係又唔會解釋得好多，咁可能係 suppose 即係睇嘅人都會睇得明㗎啦咁樣啦。咁結果咧，咁我每次睇完啊、聽完啊，就覺得得個吉啦，即係其實都唔知即係點。咁所以咧，我自己今次咧去同大家講日元呢一件事咧，嗱，放心，我係講得好淺白㗎，即係你唔使識嗰啲咩經濟先至會聽得明㗎，因為咧我都明啊。嗱，同埋講明先，我唔係話咩同你技術分析啊、投資建議啊，完全唔係呢啲。我只不過咧係以一個會去下日本旅行，加埋資產又唔係特別多嘅人嘅角度，去理性少少咁樣諗下。其實到底係咪真係要入 yen 呢？見到啲咩情況要入呢？唔係話次次一跌穿幾多幾多錢就驚死執輸咁噶嘛。嗱，如果你同我嘅背景同埋狀況咧都係差唔多，亦都好關注 yen 嘅升跌啊，又係間唔時都會去下日本旅行咁咧，咁你而家快啲 like 咗條片同埋 save 低條片先，咁你之後可以慢慢睇啦。嗱，首先咧，真係要好快速咁同大家 recall 一下咧，過去日元喺唔同時期嘅走勢到底係點啊？等大家咧有個基本嘅概念，知道喂而家啲 yen 所謂話平咁，即係咩意思先？因為平同埋貴咧呢個概念咧，其實就唔係一個絕對值嚟噶嘛。咁一定係講緊同某啲嘢去對比噶嘛。即係譬如如果你有日聽到個朋友話，哇個袋好貴啊咁樣，即係你係唔會知咁個袋即係幾多錢啊咁。即係無論係講緊幾百蚊、幾千蚊定係幾萬蚊，都可以覺得貴噶嘛，係咪？咁唯有咧係有一啲指標，令到你明白佢平同埋貴嘅意思嘅。例如係哇呢個袋上年先至賣1000蚊，而家要賣2000蚊啊，好貴啊咁樣。咁你就會明咧，其實佢係比較緊同一個袋唔同時期嘅價值而作出呢個結論嘅。咁又或者係啦，哇呢個環保袋都要成200蚊咁貴啊！咁你就會知道佢嘅意思係咧，一般環保袋咧就賣緊幾十蚊，甚至10蚊、20蚊都有啦。呢個要賣200蚊，咪所以覺得貴咯。咁所以咧，我會用過去日元唔同時期嘅價位咧去比較，話俾你知而家嘅平或者抵咧其實係咩意思先。咁首先咧就講一講 yen 價值上落幾個好關鍵嘅年份先啦。咁咧首先就講到呢個1995年啊，其實咧係日元喺二戰之後咧第一次嘅頂峰嚟啊。美金對日元咧係去到79.75，咁即係話1蚊美金咧就換到79.75 yen 嘅啫。嗱，如果你對美元匯率唔係特別熟咧，可能都會撈唔切咁，即係點啊咁。咁嗱，用翻港幣去講咧，大家肯定明啦，就係大約係9.8算。咁而家咧去到5算左右嚟講咧，95年嘅日元價位咧係而家嘅2倍啊！即係話當年去日本，如果要食一碗1000 yen 嘅拉麵咧，係等於接近100蚊港紙。咁而家咧50蚊港紙就得啦。好啦，咁95年嘅頂峰之後咧，好快就迎嚟咗第一次嘅大跌啊！就係98年嘅亞洲金融風暴。咁當時咧被稱為大鱷嘅索羅斯咧，咪衝擊呢個亞洲貨幣嘅。咁基本上咧，亞洲大部分國家嘅貨幣咧都貶值嘅，而 yen 咧喺好短時間咧係跌到去5.3算啊！咁即係其實都幾接近而家嘅低位嘅。好啦，事隔10幾年之後嘅2011年，咁我諗大家咧都仲係好記得當年日本發生咗咩事啦，就係311大地震啊！咁 yen 咧係再次去到歷史嘅高位啊，最高嘅時候咧係去到成10.4算。咁不過咧，我諗大家都仲記得嘅，因為地震嘅關係咧，而導致當年呢個福島核電廠發生呢個爐心熔毀啊，同埋放射性物質外泄啦。咁基本上咧都有好幾年咧，其實大家係唔係好敢去日本嘅。
咁當時咧，不論政府甚至都有好多醫生咧，都強烈呼籲話啊，如果你預備生仔或者已經懷咗孕，又或者係啲嬰兒咧，其實就唔係好適合去日本㗎咁樣啦。咁再加埋當時啲 yen 都咁貴啦，咁所以就唔係話咁多人真係體驗過嗰個咁貴嘅階段要去日本旅行嘅。不過就算唔去日本呢，咁香港人係好鍾意好多日本品牌同埋產品㗎嘛。咁所以當時就算留喺香港買日本嘢咧，其實都覺得幾貴嘅。好啦，咁喺當時嘅高峰之後，就開始有少少慢慢嘅回落啦。咁我自己都記得咧，喺即係大地震之後幾年，自己再去返日本旅行嘅時候咧，都跌返去7算幾8算左右呢啲位㗎啦。咁但係咧，當時我自己去日本咧，依然覺得係屬於貴嘅旅行嚟嘅。咁一嚟可能係因為我自己階段啦，因為嗰陣時即係出嚟做嘢唔係好耐啦，咁個收入就唔高啦，咁都仲係揾緊萬零蚊呢啲數字。咁我記得我當時去日本旅行講緊係可能一個4日5日嘅 trip，又唔係點買嘢，都算係慳慳地嘅情況咧，係講緊都用咗個成分糧咁滯啊，係啦。咁對比翻如果去台灣啊、泰國嚟講咧，真係屬於係幾貴嘅 trip 咯。嗰時我真係要儲下錢先夠膽去㗎。好啦，咁幾時日元再有一個大嘅變動呢？就係去到2015年之後啊，安倍上場行嘅經濟政策咧，係令到 yen 大跌去到接近6算嘅水平㗎。咁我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啦？當時咧好多人係覺得 yen 已經係前所未有咁平㗎啦，即係嗰陣時都未真係6算添啊，係講緊六算幾啦，係啦。咁就好多人咧，都喺個階段咧，其實係入咗唔少貨，即係買入咗唔少 yen。咁我唔知而家睇緊片嘅各位咧，當年有冇都一齊去參與過呢個入 yen 嘅盛事啦？咁如是者咧，維持喺6算幾呢個價位附近咧，都一段時間嘅。咁我好記得咧，就係一路去到疫情啦，再開翻關之後，即係21、22年咁嗰段時間啦。咁我自己即係都第一次再去翻日本嘅時候咧，就真係去到6算啦。係啦，即係唔係6算幾啦，係真係6算。咁嗰陣時咧係覺得平到癲㗎。去到日本咧，見到啲咩都覺得好平啦。咁再加埋疫情好幾年，大家真係冇出過埠啦。我記得嗰陣時睇新聞咧，有啲人接受訪問，即係自己準備去日本啦，係預咗20-30萬嚟買嘢啊，係淨係買嘢啊，即係個感覺就係要去掃平貨咁啦。咁而當年咧，真係好多人都冇諗過咧，原來 yen 之後係可以一直咁樣跌落去嘅。好啦，咁經歷去到6算啦，就低處未算低。去到2024年嘅時候咧 yen 係終於首次跌穿咗5算啊！咁其實近1-2年咧都出現過好幾次咁樣4字頭嘅時候，而呢1-2年嚟講咧就一直都係喺5算上下少少徘徊咁啦。好，咁啊睇完即係過去幾十年呢個日元嘅高低起跌啦。好啦，而家真係講正題啦，就係咁而家係咪要入定 yen 啊咁？嗱，我就一開始講咗咧，我唔係要俾投資建議㗎嘛，咁所以咧，我梗係唔會直接話俾你知入啦，或者唔好入啊咁樣啦。咁我咧會用最淺白嘅方式咧去解釋俾你知點解而家嘅日元咁弱㗎。當你理解咗佢背後嘅一啲原因之後咧，你就會相對容易啲去判斷啊，其實呢個時候係咪要入返啲 yen 咧咁樣？日元而家咁弱勢咧，其實有幾個好重要嘅因素嘅。第一個咧就係息差問題。無論你去邊度聽啲乜嘢分析，睇啲乜嘢文章咧，都一定會提到息差呢個 term 㗎。但係其實咧，我之前唔係好明嘅，即係點啊咁樣。咁我而家咧理解咗啦，可以好簡單咁樣解釋俾你知，好容易明嘅啫。息差咧其實即係利息差距，咁呢個差距到底係同邊個比較嘅咧？就當然係同呢個世界最大經濟體美國去比較啦。咁美國咧喺近年咧一直都維持住高息啦，我諗大家都知。咁至於點解要咁做咧？就呢條片唔講太多，因為我唔係要講啲好深入嘅經濟分析啊嘛。咁而同時咧，日本嘅低息咧亦都係維持咗幾十年㗎啦。咁到底呢一個利息係講緊啲咩呢？你就可以簡單理解為，如果我將我有嘅錢放喺嗰個貨幣嗰度，咁我每年可以收到幾多利息啦？咁近年嚟咧，就算美國成日話減息咁啦，但係其實就唔係真係減咗好多，又成日都延期去減啦。咁所以去到最終咧，到而家都依然係高息㗎，都係講緊一直喺4-5厘呢啲嘅水位。咁至於日本咧，就係完全調翻轉嘅喎，係加極都係加唔高嘅，即係終於咧去到2025年底咧，日本央行啊將個利息加到去0.75%，係講緊已經係30年嚟嘅最高位啦。
好啦，OK，咁我知道美金個息好高，日元個息好低，咁點解咁樣會影響個貨幣嘅強弱呢？嗱，好簡單嘅道理，如果我而家有100萬放喺 A 銀行有5厘利息，B 銀行咧就0.75厘息，而兩間銀行都穩陣嘅，咁你放去邊啊？咁啊唔使講緊係去高息嗰邊啦，係咪？咁而家美金同埋日元嘅息差咧係去到有成4至5倍嘅分別啊！咁等於啲人將啲錢放喺美金咧，係每年會收多4至5倍嘅利潤喎，仲要唔止咁簡單嘅喎。嗱，如果我而家手頭得100萬，5厘息，即係1年後我會多5萬蚊啦，係咪？咁如果我想賺多啲，可以點做啊？咁咪就係問嗰間0.75厘嘅 B 銀行再借多100萬咯，放入去 A 銀行嗰度咯。嗱，我借翻嚟呢100萬，1年之後要俾嘅利息只係7500蚊，就俾翻 B 銀行嘅。但係我喺 A 銀行嗰邊咧，就可以用呢一筆錢嚟拎緊5萬蚊嘅利息喎。咁即係扣減翻之後咧，我仲賺緊42500蚊喎。咁最終會造成一個咩嘅局面啊？咪就係好多人都去 B 銀行嗰度借錢，然後放入去 A 銀行嗰度咯。所以啲資金咪不斷咁樣由 B 銀行流去 A 銀行嗰度咯。咁就解釋到息差點解會令到美元升而日元跌啦。因為咧呢個係供求問題嚟㗎。當有一樣嘢好多人都爭住買，即係美金啦，咁佢嘅價值咧係一定會升㗎。而同樣咧，當有一樣嘢個個都要變賣嘅時候，即係 yen 啦，咁個價錢咧就一定會跌㗎啦。咁所以呢個息差問題咧就係造成日元長期弱勢嘅一個主要原因嚟㗎。好啦，咁而家咧就講另一個令到日元偏弱嘅原因，就係日本同美國之間嘅貿易順差咧係大幅咁收窄緊啦。咁近年咧，我諗大家都成日聽到呢個乜鬼貿易順差、貿易逆差咁樣啦。咁不過我知道好多人咧可能其實係唔知係乜嘢嚟嘅。簡單嚟講就係而家我同你都做生意，而我哋互相咧都需要對方嘅產品嘅喎。例如咧，我就種菜嘅，你要食菜咪同我買咯。咁你咧就養雞嘅，我要食雞咪同你買咯。咁我屋企咧就個個都食肉獸嚟嘅，成家人咧每日要食幾隻雞先夠嘅。而你屋企咧就好鬼細食嘅，每日1斤菜咧就夠你哋1日3餐㗎啦。咁本身咧雞又貴過菜啦，咁即係話我每日同你買雞當用成200蚊啦，但係你每日同我買菜咧就10蚊雞啫喎。咁長遠嚟講，我一路使喺你嗰度嘅錢，咪多過你使喺我嗰度嘅錢咯。咁呢個咧就係貿易逆差啦。咁呢樣嘢又同個匯率有乜關係先？嗱。如果我哋嘅買賣係喺同一個國家，大家用緊同一種貨幣找數，咁啊對個貨幣咧就當然冇影響啦。但係你諗下喎，而家係講緊國家同國家之間嘅交易，我買你啲嘢咧要用你國家嘅貨幣嚟找數嘅喎，你買我啲嘢就用我國家嘅貨幣找數。當我長期都要同你買嘢，咁咪成日都要唱你國家嗰啲貨幣先找到數咯。即係話我作為日本要買你美國嘢咧，我就要先將我嘅日元兌翻做美金。即係賣出日元買入美金啦，咁先至找到條數，咁咪會造成同息差一樣嘅情況，就係個資金流向嘅問題咯。咁咪會令到美金升值，日元貶值咯。咁講翻轉頭咧，到底日本要買啲咩美國嘢，令到個貿易順差會大幅咁收窄咧？嗱，明明日本都算係出口大國嚟㗎嘛，即係全世界都中意買日本嘢㗎啦，係咪？咁而美國嘅人口咧又多過日本咁多喎，咁正常美國應該要買好多日本嘢㗎嘛，係咪？咁呢個咧就真係關乎買啲乜嘢嘅問題啦。而家日本需要嘅咧都係貴嘢啊。第一咧就係能源，日本嘅能源咧係高度依賴進口㗎，而能源價格例如係油價或者係天然氣嘅價格咧係不斷咁升緊啦。而且呢啲能源嘅買賣咧一般都要用美金結算嘅，即係話我每年就要花好多錢去唱美金再找能源呢條數。咁呢個係第一啦。第二咧係科技赤字啊！呢個咧係一個好多國家新興嘅致命傷嚟嘅，即係不論係講緊日本政府定係日本嘅企業，甚至係日本嘅民眾啊，其實都係極度依賴美國嘅科技。即係唔好講啲咩好高端嘅嘢先啦，淨係講一般平民用緊嘅，譬如 Google 啊、Microsoft 啊、iPhone 啊、AI 工具啊呢啲咁啦。咁你一聽就知全部都係美國嘢啦。咁而家嘅日本咧，真係冇乜呢啲高端嘅本土研發科技啊。咁好多咧都要買美國企業嘅嘢啦。咁所以每年日本咧都要為呢啲高昂嘅數碼服務費咧去找數嘅。咁所以講個題外話啦，中國好多年前咧已經部署唔依賴美國科技啦，例如唔俾人用 Meta 啦，即係Facebook 啊、IG 嗰啲啦，即係要用自家嘅微信啊、小紅書噶嘛。咁又唔俾人睇 YouTube 啊、Netflix 呢啲要睇騰訊啊、愛奇藝咁樣啦。
咁咧就唔用 ChatGPT、Gemini 而用 DeepSeek 啊、豆包呢啲啦。咁當然啦，一方面就一定係為咗審查同埋監控所有國內嘅資訊嘅。咁呢一個大家都明㗎啦，就唔使講太多。但係另一方面咧，都的確係為咗部署唔需要面對而家日本個處境啊，就係我咩都要同美國買啊。咁一嚟就係要俾錢佢先買到啦，二嚟咧就係如果對方唔俾你用咧，其實都幾大鑊㗎。咁話說之前即係因為啲關稅同埋特朗普啲言論嗰啲問題啦，咁啊引發咗歐洲就有啲民眾就話，要罷買美國產品咁樣啦。咁但係咧去到呢啲科技層面嘅工具咧，咁佢哋就全部企晒喺度啦，因為佢哋根本又冇自己嘅 social media，冇自己娛樂平台、AI 工具等等啦，咁所以其實佢哋要罷買咧都做唔到啊。好啦，咁啊講翻去日元弱勢嘅問題先啦，咁啊仲有最後一個原因嘅，就係一個整體信心嘅問題啊。頭先咧咪話日本喺2025年底都加咗息，去到30年嚟嘅最高位0.75厘嘅。咁其實0.75厘咧係一個咩概念咧？就係依然都係負利率咯，即係話咧呢一個利率依然係同國內通貨膨脹嘅物價升幅咧係有距離嘅。嗱，你想象下，假設而家我有一啲日本嘅資產啦，咁每年咧就會派0.75厘嘅利息俾我嘅。而日本國內嘅通貨膨脹咧近年係一直維持喺2-3厘嘅水平，即係話我擁有嘅錢嘅購買能力咧係一路都下降緊嘅，因為我收翻嚟嘅利息咧係遠低於個通脹水平啊。咁另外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咧就係人口老化。咁雖然咧就全世界好多地方咧其實都面對緊人口老化呢個問題，但係日本嘅情況咧係非一般咁嚴重嘅，咁係會令到個內需嘅增長動力不足啊。內需咧就係指本土居民嘅消費同埋投資需求，所以咧負利率同埋內需不足呢啲問題咧都會令到好多外國嘅企業同埋資產咧唔願意去日本嗰度投資啊，令到啲資金咧冇辦法流翻入去日本啊。咁好簡單總結就係咧，因為息差問題啦、貿易逆差啦，同埋外界對日本經濟信心不足啦，呢啲咧都係令到日元近年再創新低同埋長期處於弱勢嘅原因嚟嘅。好啦，咁講咗咁多啦，咁終於咧都翻去呢個最初嘅問題啊。咁到底 yen 嚟緊會唔會明顯咁樣升翻呢？使唔使入定啊？咁而家都好平喎。咁嗱，咁大家睇到呢度，我頭先講嘅嗰幾個問題，除非喺短時間裡面有一啲突破性嘅扭轉啦。如果唔係咧，根本都冇嘢支撐日元會大力向上，係咪？而如果淨係講緊一啲短期嘅小波幅，即係例如由5算升到去5.1算，或者跌落去4.9算，咁其實差得幾多啊？即係每0.1算嘅差距係講緊咩咧？就係講緊你每唱10萬 yen 就相差100蚊港紙，咁你自己諗下呢個數字對你嚟講係有幾重要啦。咁啊，其實我自己咧就之前都會入定啲 yen 嘅，咁但係而家咧我都隨心噶啦，真係去嘅時候先至唱，唔會特登儲啊。因為呢個世界咧仲有一樣嘢叫做 opportunity cost 噶嘛，即係機會成本。咁我又唔係大把錢嗰啲人，咁我放咗啲錢喺呢度，咁就會少咗錢可以放喺其他有更大機會增長嘅地方噶啦嘛。咁所以個總結咧就係，當你明白 yen 嘅弱勢背後係發生緊啲咩事咧，咁你就唔使太焦慮，或者成日喺度估下，喂而家好平噶咯，遲啲會唔會好快就升翻㗎？咁樣又好似驚死執輸咁啦。咁其實又講真啦，即係嚟緊再講嗰啲咩新低，到底係咪最低咧？都真係好難講。而調翻轉，你話佢會升翻咩？我又睇唔到會升好多咯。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自己嘅總結啦。咁最終你係咪真係要入 yen 咧？就係大家自己嘅決定啦。咁今日呢個 topic 嘅分享咧就完㗎啦。咁如果大家都覺得喂呢條片幫到手喎，咁啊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下咯。哇！咁如果你覺得喂我聽完你講，我終於都明點解啲 yen 會咁啦，咁係真係幫到你嘅，你又俾個 like 我啦，同埋記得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 啦。咁我不時都會提供下啲唔同嘅有用嘅資訊啦，同埋我個人嘅見解咁樣嘅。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